好 ready 好未？3、2、1，得啦！哇，點解同我網上睇嗰幅相完全唔同咁嘅？好似我終於明白點解話瑞士係最有錢嘅國家。我發現呢度嘅人比較啦。咁啱啱喺度撞到個外國人啦，佢就同我講咗一個唔係咁好嘅消息啦，就係佢嗰個上嗰座山嘅貢多拉咧休息。好啦，我哋接近7點鐘嘅時間咧，就開始出發啦。今日去 Lucerne 嗰邊。其實咧呢度而家咁嘅天氣咧，都唔係話真係好凍啊。我就諗住一件長袖衫加埋一件大褸咧，已經夠晒啦。頸巾啊、帽啊嗰啲都唔使帶。發現到幾樣嘢，第一，你望出窗外面嗰啲屋啦，無論係喺屋企又好 office 又好啦，佢哋全部都係用落地玻璃，仲要係冇落到窗簾㗎喎，即係佢哋對於保護私隱呢一個諗法，可能同我哋係有啲唔同。可能佢哋呢一度治安好好，同埋大家本身個文化就係互相都好尊重其他人嘅私隱，所以佢哋冇需要特別去落簾啊，去遮掩自己做緊啲乜嘢咁樣。第二就係我終於明白點解話瑞士係最有錢嘅國家，除咗啲物價貴之外呢，我發覺呢一度嘅屋啊，全部都係好 luxury。你揾唔到一啲哇，一睇就知窮人住噶啦嘅屋咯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又舊又殘又爛又細咁樣，係唔會有呢啲噶，全部都係嗰啲好 grand 啊，落地玻璃啊，好大好靚嘅屋咯。第三就係我發現呢度嘅人比較 cool 啦，好似各自為政咁樣，佢哋都比較安靜同埋互不干涉嘅。然後喺火車上面呢，有一個現象就係我發覺10個裏面有9個人啊，都係開住部 laptop 噶。有啲可能係讀緊書嘅，溫緊書啦，備緊課啦。有啲人呢，就係用緊部電腦去整啲 PowerPoint，可能課陣間開會用嘅咁樣，即係喺工作上面嘅 preparation 啦。甚至乎喺邊度呢，有啲人呢，就算冇部 laptop 都好啦，佢都會攞張紙出嚟呢，用手寫啲 notes 咯。哇！喺架火車上面我係最懶嗰個咯，即係其實呢個國家可能係比較商業化，或者好多唔同嘅人才啊會嚟呢度工作啦，所以我見到嘅畫面就係好 business 啊，好多 businessman 啊，至少蘇黎世呢個 city 係咁咯。道門寫住1字嗰啲呢係 first class 嚟㗎，千祈唔好上錯啊！職員過嚟 check 票嘅時候見到你唔係 first class 會趕你走㗎，唔係，其實係叫你去返第2個車廂咁啫。嗱，你見到呢一度呢，成個 vibe 呢都同 Zurich 好唔同㗎，真係 feel 到去咗另一個 city 嘅。呢度揾廁所真係艱難啊！我要去佢個會議中心嗰度借一借個廁所先。今日嘅天氣都麻麻啊，但係都冇咗我哋繼續去旅行嘅心情啊！嚟到 Lucerne 梗係去必去嘅 Chapel Bridge 啦。上網睇到嘅其中一張，一睇就知道係瑞士嘅圖啊，好具代表性㗎。我哋行5分鐘左右就到㗎啦。哇，超多隻喺度游緊咯，勁可愛啊！好 ready 好未？3、2、1，得啦！哇，點解同我網上睇嗰幅相完全唔同咁嘅？好似即係可能啲顏色冇咁鮮豔啦，跟住啲水又冇咁清啦。我唔知係咪個天色問題，同埋可能係個季節問題。雖然我都知有 P 圖嘅成分，但係好似個差異比想象中大咁嘅。誒，見到啲清啲嘅水啦，終於到，但係正常個位呢個位見到喺側邊最淺水嘅位置。頭先嗰啲係幻覺嚟㗎啫，大家你哋見到嘅應該係下面嗰張，下面嗰張先至係真㗎。算啦，我哋返嚟現實啦，我哋上去睇下先。好靚啊，真係好靚喺度。如果天氣好嘅話呢，就更加不得了啦。對面嗰啲餐廳呢，睇下佢哋坐嗰個位呢，可以望到過嚟條橋喎。Souvenir shop 嚟嘅，原來10點鐘開啊！即係中間嗰嚿塔就係 Souvenir shop。以呢個角度睇過去，原來都幾靚喎。
好啦，我哋出發去 Mount Pilatus 啦。AI 咧就 suggest 咗我去 Mount Pilatus 嘅路線啦。首先就係喺火車站嗰度坐1號巴士，就去咗一個叫 Centrum Pilatus 嘅站嗰度落車先啦。咁然後咧就坐 gondola 上去呢座山啊。咁喺上呢座山嘅時候咧，嗰個 gondola 其實係有幾個中途站咧會 stop 嘅。咁我到時咧可以去 Friedsmund 嘅呢個站度落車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呢個站有 Toboggan Run 玩啊！呢一個係我成個行程嘅重點嚟㗎。大家睇下張相，哇！睇下你坐呢個咁嘅嘢，然之後咧碌落山嘅時候咧，就會見到咁嘅景㗎啦，係咪好正咧？所以我覺得係必玩嘅。咁然後點樣咧？玩完呢個啦，跟住繼續上山啦，去睇風景啦。然之後咧落嚟嘅時候啊，佢就 suggest 話用第二個方法落嚟啦，咁樣，因為你 gondola 坐過啦嘛。咁原來咧係有另外一個叫做 Cogwheel Train 咁嘅嘢啦，就係叫做齒軌列車啊，中文亦都係全世界最斜嘅齒軌列車，有成48度嘅斜度噶。所以咧好興奮啊！除咗可以坐佢好特別嘅、好大嚿嘅一個 gondola 之外咧，仲可以坐佢另一個齒軌列車啦。然之後翻落嚟嘅時候咧，就會喺 Elmstad 呢一個火車站嗰度咧，就坐翻去 Luzern 嘅。去翻呢個 Luzern 嘅火車站隔離嘅巴士站，去 A 月台搭1號巴士去。哇！但係佢而家個班次有啲唔確定喎，嚟嘅時間。咁啱啱喺度撞到個外國人啦，跟住咧就佢就同我講咗一個唔係咁好嘅消息啦，就係佢嗰個上嗰座山嘅 gondola 咧就休息，咁就 under maintenance for 3 days 啊，所以我今日咧撞正佢個 maintenance 就上唔到去啦。但係拜 gondola 啫，咁我而家就揾一揾下點樣上先。到底附近有冇其他方法可以上到去呢？冇理由行山行上去㗎。明明上一刻就好興奮，但係下一刻又跌翻落去啦。我都未上雪山，但係個心情起伏已經好似行上行落咗幾個雪山咁啦。呢段旅程一波三折，樣樣嘢都好似棘下咁樣。喺呢度計劃根本趕不及變化，除咗睇條橋之外，我去到第2日嘅一半，暫時好似仲係乜嘢都冇做過一樣。到底最終可唔可以上到山呢？會唔會連第2條路都封埋呢？如果係咁，仲有冇其他景點可以行呢？下集再話俾你哋知啦。越來越無耐性，共誰話誰扮任性？